喂，hello，咁多位早晨啊！咁作為一個新進嘅煲劇天王呢，咁我當然係有睇到The Last of Us》嘅第二季啦。咁啊，第一季呢，即係我都幾 enjoy 嘅，即係我覺得隻 game 呢，即係好啲嘅。咁但係我覺得即係對我嚟講啊，即係我覺得呢啲咁嘅 adaptation 呢，就唔係攞嚟咁樣比較嘅，即係只要佢嗰個電視版本係好睇，佢就係好睇嘅。因為即係通常嗰啲 adaptation 咧，佢都係冇原本嗰個版本咁好嘅啦。即係其實係咁，所以咧即係呢個就基本上係唔使講，基本上係唔使講。但係佢好睇咁就得啦，係咪？咁我覺得即係佢第一季咧，即係都係相當之唔錯嘅，即係我係幾 enjoy 嘅。咁啊，即係家下咧，即係就係第二季啦。咁啊，就如果有玩過隻 game 咧，咁你大概知道佢個古仔講咩咧？咁啊，即係佢個古仔都我就好中意嘅，即係其實係咁就有好多其他人咧就唔中意，係嘛？因為咧即係嗰個古仔嗰個發展路向咧，就係同佢哋腦海裏邊幻想嗰個 fan fiction，即係佢自己幻想出嚟嗰個古仔係差好遠。OK。咁所以咧就好憎咁樣樣，但係即係我自己就好 enjoy 啦，即係其實係咁啊，所以你可以話即係其實我係異類嚟嘅。咁啊，從呢一個嘅角度咧，咁話唔定咧，即係我講呢出戲咧，即係就係同其他人嘅口味就係會唔同咗，係嘛？咁所以咧，即係呢個咧就係即係一個離身咁樣樣。咁啊，佢第二季嗰個古仔咧，就係接住第一季嗰個故仔，即係同隻 game 係類似咁樣樣。咁但係咧，即係中間就係隔咗幾年咁樣樣啦。咁啊，即係嗰個阿 Jo，即係個男主角同埋嗰個女主角嗰個細路女，即係當佢女咁樣樣噶啦。即係嗰個 Ellie。咁咧就係一齊生活咗好幾年。咁咧即係佢哋就埋堆咧，就埋咗去一個嘅群體嗰度咁樣樣。咁咧嗰個古仔一開始嘅時候咧。其實個古仔差唔多係一開始即係頭一二集咧，就已經有一個好大嘅劇透，咁我就唔想講出嚟。即係總之咧，就係有啲嘢發生咗，咁咧就令到阿 Ellie 咧，即係佢就好嬲咁樣樣，咁咧即係佢就要復仇，即係佢要對一啲佢覺得係壞人嘅人咧，就係作出一啲報復嘅行為咁樣樣。咁所以咧，即係個故事去到嗰個 point 咧，就講咧，即係 Ellie。就係咧，即係自己一個人咧，同埋佢另外一個 friend 咧，就叫做 Dina。咁咧就佢哋兩個咧，就係即係踏上旅途，即係自己即係供咗出嚟。咁咧即係佢哋覺得咧，佢哋要報復嗰個嘅對象咧，就喺西雅圖某一個嘅地方。咁所以咧，即係呢一季啊，即係第二季啊，佢基本上咧成季咧就係講咧，即係佢哋由某一點。就去到西雅圖某個地方，要揾佢哋個仇人。咁當然咧，即係喺途中咧就遇上一啲唔同嘅嘢咁樣樣咯。即係有喪屍啊，有人類嘅敵人啊咁樣樣。咁喺呢一季裏邊咧，即係佢都有好多嘅篇幅咧，係提到咧，即係有兩 group 人，有兩股唔同嘅勢力咧，即係喺嗰個西雅圖嗰度咧打生打死。即係差唔多咧，即係好似係打仗咁樣樣噶啦。咁啊 Ellie 同埋佢嘅同伴咧，即係就係走咗入嗰個咁嘅險境入邊咁樣樣咯。咁咧就但係咧，即係佢個故事咧，即係其實係未完嘅。佢喺呢一季咧，佢去到尾嗰度咧，即係其實就係第二集嗰隻 game 嘅中間嗰個位咁上下嘅。咁所以咧，即係佢個故仔咧，即係其實只不過係講咗一半咁樣樣咯。咁啊呢一季咧，即係其實咧，即係我覺得佢嘅水準，我覺得係同一季同第一季其實係差唔多咯。即係呢個就唔可以 take for granted 嘅，即係其實，因為我唔係睇好多劇啦，即係你聽開我呢個 channel 都知，我多數係睇戲，我唔係睇劇噶啦。咁但係我有睇過嗰啲劇咧，我都有見過一啲 high profile。即係出名嘅劇咧，係第一季好成功，然之後第二季呢個水準插水，例如 Stranger Things 咁樣樣。我覺得第二季就好差嘅，其實 Stranger Things 佢係第三季咧嗰個水準就爬翻上嚟。其實係如果唔係即係成個系列其實係唔使睇嘅，因為佢第二季係我覺得係好垃圾嘅，即係其實係。
咁啊佢咁起碼 The Last of Us 佢第二季，我覺得佢嘅水準係同第一季相若咁樣咯。咁啊有啲人咧即係都係我相信即係都係會唔中意佢嗰個故仔嘅，因為佢嗰隻 game 亦都係咧，即係佢即係你可以話佢將嗰個 focus 由嗰個男主角嗰度就係轉咗去 Ellie， 即係嗰個女主角嗰度咁樣。咁有啲人即係就唔中意呢啲咁樣嘅安排嘅。咁我就幾中意，即係唔係話即係超中意，即係我覺得唔影響嗰個觀賞感咯。即係我覺得係好 OK 啦。即係其實係咁啊。至於嗰一啲嘅演員咧，咁我覺得大致上各人即係其實即係都係 OK 啊。咁即係 Joe 即係嗰個男主角，咁啊即係佢做一個再老餅啲嘅，即係一個老豆咁樣嘅角色。咁我覺得即係對嗰個演員嚟講係好 easy 啦。即係佢做係入型入格咁樣啦，即係佢有少少染白咗啲頭髮啦，即係做個老態出嚟啊嗰啲，即係對佢嚟講係完全冇問題。咁啊我覺得嗰個 Dina 嗰個演員咧，即係都係好好睇嘅。即係佢陪嗰個 Ellie， 即係去嗰個旅途嗰個咧，我覺得佢好好睇咯。即係我覺得嗰個演員係好睇過喺嗰隻 game 入邊。即係我玩完隻 game，咁我對嗰個角色係有啲想像，有啲幻想咁嘛。咁我即係覺得嗰個演員佢係超出我嘅預期，直頭係。咁啊，至於最重要、最多氣氛嗰個 Ellie 又點樣咧？即係我覺得即係其實Bella Ramsey 咧，即係佢，我覺得佢有好有唔好。我覺得佢有啲好嘅位咧就好好，即係例如佢有一 part 咧，即係講佢去追截佢其中一個仇人咁樣咧，然之後咧即係追到佢咁樣，追到嗰條友，然之後咧佢對住佢講一啲嘢，即係個神情好冷漠啊，然之後係好冷血嗰種咁樣嘅感覺咧，我覺得嗰 part 係佢演得最好嘅，即係我覺得佢係完全係表達到出嚟，我覺得係我覺得係 perfect。我覺得佢演得好好喺嗰一 part， 但係呢個問題係呢，佢亦都有冇咁好睇嘅部分㗎。例如呢，就係嗰 part， 即係我覺得佢演得好精彩，即係好好睇咁樣。咁啊撞啱呢，喺個故事去到呢，佢下一集即係佢嗰一 part 一完咗，去下一橛就係講呢，佢翻轉頭，即係倒敍翻講翻呢，即係 Ellie 比較年紀比較輕嘅時候咧，即係佢同嗰個阿 Jo 同個男主角咧，即係佢喺嗰個室外去某個地方去玩咁樣咧。咁我覺得嗰 part 咧就係佢成出戲咧就做得最差嗰一 part， 所以咧即係呢出劇咧，佢就將佢最精彩嘅演出同埋演得最唔好嘅演出咧，其實係擺埋一齊，咁就令到個感覺咪好明顯咁樣咯。因為佢倒敍翻咧，即係講翻即係 Ellie 咧。即係同嗰個男主角關係比較好啊，同埋即係佢性情比較溫順啲，即係嗰個部分，即係我覺得咧，即係我唔知係觀感定係定係 Bella Ramsey 即係嗰個演員咧，即係佢本人亦都係大個咗，咁所以咧即係佢係演啲成熟啲、冷酷啲嗰啲咧，佢就好 convincing， 但係咧即係要佢走翻轉頭咧。扮嗰種少女 feel 啊，好 Q 啊，即係見到一啲好低 B 嘅，見到隻恐龍，即係見到個恐龍模型啊，見到個恐龍模型就即係癲晒，好興奮啊，咁樣咧就好假，假到爆喺度扮 Q。咁你知佢個樣係點啊？佢個樣唔適宜扮 Q 噶嘛。所以我覺得咧，即係嗰 part 咧，就係最差嘅，即係其實係。咁但係即係 overall 咧，即係佢有唔好嘅地方 ，OK， 咁但係嗰啲部分係少嘅，即係講佢倒敍溫順嗰 part 扮 Q 嗰 part 係少嘅，咁所以咧即係有啲係俾我有突兀嘅感覺，咁但係咧整體 overall 嚟講咧，因為嗰部分少咧，又唔係好影響嘅，即係其實係。咁至於另外一個好重要嘅角色咧，即係即將會變到好重要嘅角色咧，就係嗰個 Abby。咁啊，嗰個角色嘅設計咧，同 game 裏邊咧係完全唔同嘅，即係其實係咁啊。呢個都有少少係預期之內，因為你好難係揾一個好戲嘅女主角，
然之後係咁樣身形嘅，基本上係唔知啊，我相信係冇可能咯。咁佢而家揾嗰個演員咧，即係都係我中意睇嘅，即係我喺其他戲裏面睇過佢，佢都做得好好嘅。咁所以咧，即係我對佢咧係有好高期待，我覺得佢係會做得好嘅。咁但係咧喺呢一季咧個故事未去到佢嗰 part，即係有少少有佢。咁見到有佢嘅地方咧，我覺得佢都做得唔錯。咁但係未睇得清楚，即係我諗要下一季佢真係即係佢再多啲戲份，咁先至可以睇得到。但係我係期待嘅，我係期待睇佢嘅，即係其實係咁啊。就個故事咧係 solid 嘅，因為我覺得咧即係喺嗰個 game 裏邊咧，即係我大概知道佢個故仔係點樣樣，我覺得係一個好精彩嘅故仔。其實係即係我覺得係一個有喪屍嘅 old boy， 即係其實係。即係成出戲佢就係講兩個人之間嗰個嘅復仇，然之後嗰個復仇嘅心態係摧毀咗兩個人咁樣，即係大概一個咁樣樣嘅故仔。咁所以其實即係個故仔我係期待睇落去，但係我覺得咧呢一季最大嗰個問題喺邊度咧？最大嘅問題就係我覺得佢係唔能夠喺個故仔中間嗰度完咯。我覺得係，即係我覺得係黐線啦，即係呢件事。同埋，我覺得佢到最後咧係會好影響嗰個觀感嘅，即係其實係。咁我唔知佢下一季幾時先出，我相信起碼都隔一年啦，或者更加耐啊。咁我覺得係會好影響嗰個觀感嘅，即係其實係，因為人哋嗰個古仔佢嗰個設計就係，即係你嗰兩個人之間，即係嗰個 Ellie 同埋嗰個 Abby，即係佢哋兩個之間即係有個 contrast 咁樣樣噶嘛。咁你即係我覺得即係佢唔可以隔咁耐咯，即係我純粹就係覺得咁啊佢但係即係佢做嗰陣即係我都會睇嘅，佢做嗰陣我都仲係會睇嘅。咁但係佢因為佢而家個古仔咧，佢實在係未完嘅，即係其實係。佢完嗰個位咧，即係佢喺呢個 season 佢最後完嗰個位咧，係一個 cliffhanger 嚟嘅。咁我明白，即係佢有好多電視劇咧，佢完嗰個位咧，即係佢都係一個 cliffhanger 嚟嘅。即係例如好似24啊，即係嗰啲咁樣樣咧。咁但係即係我覺得即係我唔記得邊季，唔知第4季定第5季咧，嗰個嘅24咧，佢最尾嗰集最尾嗰一刻咧係一個好大嘅 cliffhanger 嚟嘅，然之後我就好期待即係再睇下一季咁樣樣咧，即係不嬲都有啲咁樣樣嘅手段。咁但係即係例如呢個24咁樣樣，咁佢係完晒一個危機，然之後佢加一個 cliffhanger 咁樣樣，咁佢即係佢嗰件事係真係完咗咁嘛，即係其實係。咁但係呢個古仔唔同喎，即係佢冇嘢係完咗嘅，即係其實係佢冇嘢係完咗，佢純粹就喺嗰個位停咗咁樣樣，即係差唔多好似係個 season 中間停咗咁樣樣。咁我覺得係令人好難受咯，即係其實係我唔知又或者我睇劇睇得少唔習慣，因為我覺得係唔得嘅呢啲咁樣樣。呢個咧即係差唔多咧，即係好似最新嗰集Fast and Furious 咁樣樣嘅，即係佢係飛車飛到一半咧，突然間完咗個出戲。佢飛車飛到一半，突然間完咗，黐線！我隔幾多年，好似隔咗已經隔咗有冇3-4年啦，起碼2-3年啦，即係嗰出戲。佢下一集都未出，真係黐線嘅，真係，因為我呢樣嘢好 bother 我咯。OK，咁啊呢樣嘢我就會扣佢分啦，即係其實係咁啊。anyway，咁啊呢出嘢咧，即係我覺得都幾好睇嘅，我都期待，即係佢下一季做嘅時候，我亦都會一樣咁期待。咁啊呢一季我俾佢評分咧就係 C+。